光書記啊？溫科市國寶嗰邊咩意思啊？佢背後嗰啲全部冧晒啦，聽到冇？喂，咩冧佢啊？你晒屋企嗰啲咯，冇聽到嘛？我問國寶局係咩意思而家？嗰啲我冇知喎，反正屌你，我就想拉你講你啲屋企喎，你冇論係我哋又冇得閒啦，最近啊，我轉頭發俾你睇睇咯。國寶局而家辦死喎，點都你俾電話你嘛？唔接，亂係唔接即係唔知，佢唔點都唔接電話喎。冇接你電話。係係咪？你換咗號碼嘛？冇換，係之前你隻號碼。微信電話。屌你，可能而家離咗職浪或者係做其他路線嘅。係嗰隻女嗰隻冇接你電話。係，我淨得佢嘅聯繫方式嘅啫。哦，屌你有電話發隻電話俾我，到時我咧講喺度你揾你做咩？佢而家都仲係度邊控緊我咩話？喎。佢而家都仲係邊控緊我，已經一年有一年幾咯你點咩？屌你啊！你都唔話邊人嘅人而家點樣控你？幾時翻嚟啊？啊？我點翻叫食我住戶嘅親航空起翻俾我俾翻3萬蚊，我又翻上。我發嗰啲嘢俾你睇睇啦，你喺啲屋企啊，我就對特靈屋，我哋落去睇下，好多冧噶啦，冧唔冧又點啫？一班爛攤都專登搞㗎啦，我冧唔冧我都起得到咩？你啫，屌你有咩執嗰隻執定就係你住嗰隻房嚟住咯，屌好多你整啦，神郎。哇！嗰度太爺爺留低嘅爛泥屋啦，都要俾趕咗幾多次啦。日話啊點解仲未整啊？仲未整啊？嗰度要堆柴啊！乜人講？仲有邊個人講？嗰啲冇有嘅，嗰啲到時即係嗰啲你要喺度住，我可以揾人聽。你住下咯，你住試下，你住得落一晚冇落，成堆蟻，放幾多藥都喺你自己冇執翻人啫，我啲字眼放出，你冇使講。我本身我自己住嘅，我哋喺間屋啊，你自己冇執翻人係你嘅事，係嘛？嗰啲泥穿晒窿嘅泥磚屋喎。你俾電話我睇講咩？講咯。我申請文通行證，俾拒絕咗。點解咩？我可以幫你申請通行證喎。即係嗰啲你想申請通行證喺邊度？即係我之前仲有嘢仲漏咗喺香港，到而家都未領班嘅。即係你啲通行證喺香港係嘛？唔係通行證喺香港，我啲嘢。係嘛？因為佢哋拉我嗰陣，我身上乜嘢都冇嘅，差唔多係。哦，咁你依家係想出嚟做工啊，定係咩啊？
戶嘅欄杆同佢起翻，我俾翻3萬蚊。佢憑咩強佔咗我咁靚塊地，咁靚嘅地，叫我去山頂上起，仲要搞埋呢啲咁嘅嘢，嗰啲仆街！我肯啊！我一開始我係叫佢喺嗰邊起翻還翻。咩啊？咁拆咗，叫佢喺嗰邊起翻俾我。仆街之前話1年前話玩翻塊地俾我，都話我可以，呢度又割翻俾佢，嗰度又割俾佢，咁咩意思啊？你覺得我起得到咩？我起咗啲柱都走你同我拆咗。我話佢我起嗰啲柱水泥柱，佢都走過嚟同我偷偷拆咗，搞咗幾次啦，嗰班爛攤啊！咩人？陳豪雄同陳飛夾埋嚟搞。1年前係點講㗎？1年前係點講嘅？1年前係你哋話嘅，大伯話到邊度就係到邊度。我而家唔想講嗰啲扯嗰啲乜 Q 嘢啦，就叫佢整翻好俾我，我俾翻3萬蚊。仆街！我點知陳飛呢啲死動物做得咁撚絕啊！係啦，估計啦，我原先嗰塊地係3個億啦，唔想講啦。
個保局運貨市嘅個保局而家咩意思啊？佢做乜嘢？我申請通行證俾拒絕咗。然之後，我想問下佢而家咩意思啊？又電話又唔接。我唔清楚喎，我又唔清楚喎，我連拉佢都冇同過喎。佢扮死消失咗啦，已經好幾個月啦，電話唔接又唔覆。你扮死佢做乜嘢啊？佢冇俾你辦啊？係。咁嗰啲你要問下佢咯，你或者打電話或者點樣問下外邊嘅部門，我哋派出所啲通行證埋我哋本度，我哋都埋幾清楚喎。佢唔接。佢唔接啊？唔接電話。你打俾邊個？就個嘅咩咩警啊？李家警係嘛？哦，咁你俾國保咯，你打電話俾國保查下國保嘅電話，依家人喺邊度？而家暫時係深圳。你喺深圳啊？嗯。你幾時落去過？5月份啊。點解你而家要過香港啊？咁啊？過香港攞翻之前啲嘢，因為佢舊年拉我嗰陣，我身上乜嘢都冇帶到，冇拎到。咁你要問下國保先得喎，你真係俾電話佢咯，你冇俾電話佢私人咯，你俾電話國保睇睇。佢對公嘅電話幾多？就係我都唔知，你上網查下睇。查唔到喎。查唔到啊？係。查唔到就係我哋嗰邊又我有個本嘢，我又查唔到俾你喎。咁你都查唔到，我梗係查唔到㗎。嚇？你都查唔到，我梗係查唔到㗎。佢又唔對外公開嘅。哦，即係本身有嗰啲電話簿嘅，咁電話簿我哋又整唔知整去邊度啊？佢哋家陣係咩意思呢？整又唔俾你整。他幫個地整咗成面啦。搞咗咁耐，成個住戶嘅趁好空，叫埋陳飛咁樣搞，我喺個水泥柱一走嚟偷偷同我拆咗，日日要走去工地搞事，擺到明係唔俾整，唔俾整咁嘅意思啦，仲要搞埋呢啲，佢哋究竟咩意思呢？而家聯繫唔到佢，揾唔到佢。溫州市嘅出入境我都舊年都去過幾多次啦，5、6次啦，去揾佢哋啊。你微信揾下李家警，佢去睇下，佢有冇接？我推俾你啦。我記得我上次推過俾你㗎，佢微信。從6月份開始打咗幾日個電話俾佢㗎啦，冇一個接嘅，亦都冇一個話覆嘅。你咁我更加唔清楚咯，我啲派出所管治安嘅其他嘢我哋真係唔係好清楚喎。放你翻嚟先咯，你翻嚟還房問問佢。
翻去就解決得到問題嘅咩？問題係。住街。嗯。住街起碼都冇咁多蟻咬到成身爛啊！嗰度咬到成身爛，仲要日日俾我我要拎個間屋嚟放菜㗎，嗱臨啦，然後仲要話我好心收留你喺度，你都唔知感恩講埋呢啲，拆咗我屋，即係拗跛你嘅腳，俾個拐杖你，叫你感恩。夾埋陳飛搞埋呢啲嘢，兼且嗰塊地又塌方喎，個山頂個屋地啊！仲有啊！之前我出嚟嗰陣，之前趁唔係李家景俾嗰套手機擺咗喺你個櫃桶入邊，有冇睇到啊？你個櫃桶入邊，你個辦公台嗰度。你個辦公台，你平時坐嗰個位。連埋個充電器擺喺嗰度㗎，冇睇到咩？咩牌子我唔記得咯喎。好似係咩啊？OPPO S1係嘛？冇，當時我出嚟嗰陣，我直接擺喺你櫃桶啦。我當時影咗視頻，我發俾你睇。你當時你哋嗰個搞衞生嘅阿姨仲喺度嘅。即係5月份啦，我出嚟嗰陣，我準備出嚟嗰陣，連埋你攞過去嘅，連埋個充電器㗎啦。之前李家景叫我擺翻去警察局就得啦嘛。哦，得啦。我想問下家陣係咩意思呢？想過去香港拎翻我舊年喺香港被拉嗰陣，我身上冇行李，亦都冇俾我去拎翻我啲嘢，成年幾啦，1年2個月啦，邊空咗咁耐，仲未清係嘛？屋又冇俾翻我，地亦都未有俾翻我，究竟係咩意思？
想問下究竟咩意思呢嚇？有咩資格限制我人身自由？我頂呢個肺。究竟咩意思呢？有咩資格限制我人身自由？有咩資格限制我人身自由？從舊年6月4日喺香港被拉，到而家成1年2個月啦，邊控咗我1年2個月啦，仲未停止啊嘛？屋又未俾翻我，地亦都未有俾翻我。屋未有俾翻我，地亦都未有俾翻我，仲搶我手機刪晒我啲資料。邊個俾你哋嘅權利？邊個俾你嘅權利？邊個俾你嘅權利？我想問下，由舊年6月4日邊控我邊控咗一年2個月啦，到而家都未停啊嘛？請問你係邊位啊？你好。親我。哦，你係龍妹啊？微信亦都唔接。喂，我而家我係開住會啊，做住嘢啊，之前啊，你有咩事啊？2個月啦，都冇覆過我。你係想講咩啊？龍妹？邊控我幾時結束？屋未俾翻我，地亦都未俾翻我。你啱先講咩未俾翻你啊？我話要求恢復翻我嘅人身自由。你人生係自由㗎，你而家去邊度都係自由活動㗎，你發生咩事啊？我申請通行證，俾拒絕咗。阿龍妹，你慢慢講咯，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深圳。喺深圳邊度啊？未定，早上喺邊度，夜晚喺邊度我都未知。你外出咗咩？係。喺嘉益啦。喂？我要求恢復翻我。你而家係人身自由㗎，你睇你喺深圳你都自由活動去啦，我都唔知道你喺咗深圳啊。我一到深圳嘅國保局就揾埋過嚟。嗰啲係點樣？我唔清楚，我要問下情況先啊。過嚟騷擾我。你喺嗰邊深圳做咩嘢啊？我乜嘢都冇做。你咩都冇做啊？咁你喺嗰邊有揾到工未啊？未有。未有啊？咁你住邊度啊？住街。地方住啊？瞓街。瞓街啊？瞓街你點樣過日子啊？你唔好理先，我攞翻我舊年留喺香港啲嘢，你哋好清楚，我去香港嗰陣係孭咗個包嘅，佢哋拉我嗰陣，我身上乜嘢都冇嘅。嗰啲包嗰啲我唔清楚，因為我
但清晒我啲數據，我就想問幾時恢復翻我嘅通行證？你嘅通行證嗰啲情況啊，因為我唔清楚，因為你之前喺香港喺深圳嗰啲事，我要了解清楚先咯。唔好再踢皮球啦，好冇？出入境佢只係辦證嘅，允唔允許我，允唔許？咁啊，你喺深圳邊度係遇到咩事？你係點樣嘅話，到時候我得閒再慢慢同你傾。你留個情況俾我了解清楚之後，我到時候再同你講啦。唔好拖時間，好冇？因為你喺深圳嗰啲事我唔清楚啊。我而家冇喺深圳冇乜嘢事，我就係要求恢復翻我嘅通行證。你有咩事你同當地講，到時候我再幫你係了解下，問下咩情況先。因為你而家又喺深圳啊，我又唔清楚你嗰邊情況係點樣啊。我問清楚先，呢個電話係咪揾得到你㗎？喂，老妹。暫時係。暫時係冇。我到時候了解清楚之後再同你傾啦。係如果你真係覺得喺嗰邊係有咩係情緒啊唔滿㗎，我到時候我得閒嘅話，我係揾個時間嚟同你傾了解。我唔需要你哋同我傾乜嘢，你哋有咩資格限制我人身自由？有咩資格話我去攞翻我啲嘢叫偷渡？兼且再關我喺拘留我成個幾星期。你到處都自由活動㗎，你自己都係自由活動啦。你去邊度我都唔知你去邊度啊。我哋又點樣限制得到你呢？你自己都到處自由活動，自己去過深圳啊。到而家仲限制我出入境嘅，咩意思？我想問。你係問翻當地好唔好？叫佢同你親自。我問咗當地啦，當地話係溫州市拒絕嘅。係點樣講啊？溫州市出入境拒絕嘅。你而家冇咁激動住，我都唔知你喺嗰邊係點樣個情況。我冇咩情況，我就係問你哋有乜嘢資格限制我人身自由，唔俾我出境？你而家係自由㗎，至於你可唔可以出境呢個情況，我哋要了解清楚先啊，因為你之前喺香港喺深圳做過咩事，具體嘅情況我係唔清楚㗎，我要了解清楚先係啊。唔好話你唔清楚好冇？大家已經唔係第一日識啦。因為你喺香港查到你，比如你講你喺香港嗰啲嘢嗰啲情況，又唔係我哋喺香港查到你嘅，我點知道呢係冇？係啊，當時查到你個單位又唔係我哋呢邊個單位，具體嘅情況我點知道呢？唔好繼續踢皮球啦好冇？有咩意思呢？你冇咁激動住先，你而家係有咩諗法啊你啊？我攞翻我啲嘢先。你想攞翻啲咩嘢？你慢慢講咯，我得咯。你想攞翻咩？舊年我過去香港嗰陣係孭咗個包嘅，入邊有嗰啲行李啲嘢，所有嘅嘢。佢拉我嗰陣，我未有去拎得翻。有咩物品啊？仲啊？你唔好理我有咩物品，我要自己去拎先拎得翻。咁佢係你自己又冇講得出。冇電啦，冇電啦！